我話啱啱有啲事啦，所以我停咗一下，咁我而家繼續啦。這裏是個大門，依是的南門，係咪寫住南門？南門，繼續。你剛才在這裡做幹什麼？以上是從這裡打不開的。哦，睇下先，我有呢個版喎，算啦，打唔開咗，去揾職業啦。兜下睇下啲咩先，去嗰邊嘅門望下先。呢個係咪劇情路線？跟着劇情路線。哇 shit！ 哇！咁有 creeper 喺度㗎，唔得要攞把劍出嚟先得。就係咯。啲西門。等我試下爬先。即係唔好爬，唔好阻礙呢個劇情發展。繼續跟住劇情路線走。前方是牧場，你望下啦。有相喎嗰度，一定要去嘅。你邊個起呢個圍欄出嚟咁襯嘅？哦，原來牛係迷宮入面嘅怪物。哇！冇嘢，我講錯添。得，繼續走先。行開下，而家咪我劈死你啊！繼續跟，哇！嚇死我添。佢都唔攻擊我㗎啦。先去樹林，咁我唔去嗰邊啦。佢唔可以跑啊！話說錯覺，原來係取水點。正待了這時，才來向對面盯着你的人，你走咗過去。我行過去。原來是篝火旁認識啲 band 啊，本。OK。請打開兩道門，激怒他。激怒他，他在哪裡啊？黐線。玩嘢啫，都冇。明顯玩嘢啫。天黑喎，而家點算呢？哇！天黑啦，點算？快啲走先。知唔知一夜晚就攻擊我㗎啦？喺度。救命啊！要唔要開和平模式喺度？開啦！冇怪物啦，咁我哋出去繼續劇情嘅發展。
特要 set 下，黐咗線，要 set 嗰個石頭啊，同埋攞翻嗰兩物件出嚟先。如果冇兩物件都冇㗎啦。唔好再作弊，即係攞翻啱先個箱執個打地針。睇下附近有冇劇情路線先，跟住到呢個就冇咯，咁啊唔理劇情路線，繼續向前行咯。唔係喎，可以翻返去啱先嗰度門睇下。第二次進入請按這個，第一次到不門請按這個。要企喺呢個仔上面。喂，開錯啦！好驚啊！我係咪要入去啊？唔係，係咪應該有更加多嘅劇情？應該有更加多劇情先啱喎。而嗰邊着火的大樹，睇到呢個下先。果然嚇，呢度有個牌，我唔應該輸啦。哇！乜嘢事啊？哦，呢係啱一開始溝貨個地方。唉，真係我溝貨燒咯。重新行過一次呢個劇情路線，睇下有啲咩新嘢。呢度入唔去㗎啦。呢個咩鬼嘢嚟㗎？一定要望下，值得一望。呢度有劇情路線。升降梯，呢度咪一開始嗰度咯。得，去翻啱先嗰度門嗰度啦。呢度有牌。入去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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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入去咯。你無罪幹事，只好眼，啲劇情係咁嘅咩？真係冇行過呢度住，好似話呢個係投擲機。注意這個燈要熄滅，不然下次開不了門。即係點啊？OK，呢個燈開咗，呢個燈熄咗。哎呀，點算？而家出唔返去咯。而家唔係你呢段話，呢個叫 what？ 你必須要解決本窄長痛哭樓梯 what the 咩？去睇下呢個對話先。係啊，我唔記得點睇。好啦，只得硬着頭皮進入。呢個係咪本啊？我殺咗佢啦！而家要。
好清新。提示：按被封的路線請不要強行通過。我為哪一條線路的？請按劇情走。金塊是告訴你在正確的路線上喎。呢邊乜嘢嚟嘅先？呢度封咗，即係叫我哋唔好行。所以行呢度咧。有啲嘢喎。冇嘢，好彩。金塊呢？金塊呢度被封㗎，即係話呢度唔係正確嘅路線啦。行 X 去邊度啊？呢度唔啱路線，即係話呢度循環呢度啦，即係話，喂，又翻嚟呢度嘅，咩事啊？唔係喎，呢度唔同，呢度係唔同啱先嗰度嘅。呢度新路線，呢度有個相喎，望下，哇！What the fuck？真係啊！咩事啫？X 啊，冇得走呢條路線嚟㗎，就夜晚啦，一定要走啦而家。如果唔係迷宮，關閉。哇！而家點出去啊？喺度等死啊！我唔會等死嘅，咁快？即係呢個路線啱喎，最驚就夜晚啦。點算啊而家？我唔想死啊話算。差少少，差半步。鋪個羊毛先，睇下個箱有啲咩先。人類嘅好奇心係無法制止嘅。玩嘢話一啲嘢都冇。呢個你真係唔好玩嘅。我冇嘢啦，都唔理啦，就你一定要走。試下爬呢啲欄藤先。嚟到呢個牆，真唔好作弊，呢個係咪算唔算作弊？應該算啩。我驚跌死喎，明顯會跌死啦。No no no！一半血扣咗。冇咁快。有咁快，呢度係正確路線。俾我試下。起身啦！你先，咩事啊？咁黑嘅。
真係好黑喎。喂，玩嘢嘛？Yes，真係好啦。哇！個天黑色嘅，啲嘢 save 嘅點，繼續金塊。哇！邊個？係我大佬，我同木星唔會有怪嘅，放心。睇先，啱先冇村民會唔會係因為我教咗和平模式咧？哎呀死啦！點算啊？咩？仲有嚿石喺度。呢度係咪有道門啊？我想。哇！唔好入去先，好似好恐怖咁。呢個時候係作弊嘅時間。你撳實仔。要攞火把出嚟嘅。恐怖。其實我需要64個火把先得。睇下呢邊有咩先？搞到而家好似掘礦咁樣。呢邊冇嘢，睇嗰邊有咩先？哇！咦？咁耐都未有金礦，即係應該我走錯咗啦。你停止探索呢一度啦。出返去先。金礦啊嘛，金磚啊金磚，快啲出嚟！如果唔係，咦？好似走過，哦，呢度邊度嚟㗎？密碼門都係。等我放返地下，睇清楚啲嘢先。把數字22轉為二進制輸入，我真係點啊？唔係好識喎呢啲嚇。OK，咁啊，等我揾到個破解嘅方法之後就翻嚟拍第二部啦。下條片翻嚟再見，拜拜。